咧，唔係，咁今日咧又嚟拍呢個10萬個冷笑話，耶！係啦，咁都好耐冇拍啦，咁就3、4日定唔知4、5日啦，係啦，都好耐啦。咁就今日咧又嚟拍翻呢個10萬個冷笑話啦。咁就上一集咧就介紹咗一啲活動俾大家嘅。咁其實咧今日咧都諗住都繼續介紹呢個活動嘅。係啦，咁就今日咧就嚟介紹一下呢一個叫做咁同埋咧，因為我都有好多嘅活動都未介紹，譬如一個冥界探寶要80級啊，係咯，咁就其實我有啲要想玩呢一個想玩呢一個土也星嘅聯賽嘅，咁但係咧佢係要70呢啦，咁我而家淨係33呢嘅啫，咁就睇下咩咯，咁咧。上一集咧就介紹咗呢個兔啊、黃金喵啦，同埋呢一個毆打史天王嘅。咁因為史天王咧係好似話我上一集好似係話因為次數用完嘅關係咧，所以係玩唔到俾大家啦。咁就好，我哋又翻嚟啦。咁就頭先咧就講到咧呢一個活動啦。咁就上一集咧就係玩唔到呢個毆打史天王，因為次數因為用完啦，上一集就係啦，咁就而家就玩一次，唔係掃檔比較好，唔係喎，掃檔就睇唔到嘅大家分鐘，係咯，挑戰一次先，略咁樣挑戰一次，係啦，咁就呢啲咧就係一啲細小嘅史天王，係咁就手上揸住把鹽嘅，嗰啲鹽咧就係一啲所謂嘅經驗值，即係呢一隻 game 嘅所謂嘅經驗值啦，咁就你只要打敗佢哋之後咧，你就可以獲得即係呢啲星星咁樣嘅嘢嘅。咁就你只要攞呢啲星星咧，你就可以一啲經驗值啦，即係可以獲得大量嘅經驗值啦。上一集都講過嘅，都略講解咗下啦。咁我上一集咧。咁我依然都係用翻呢一個隊伍啦，即係用翻呢一個主角啦，跟住仲有呢一個喺一開始送俾我嘅呢一隻咩咧？呢一隻咩？呢隻咩？唔知咩魚，即係類似狐仙咁樣嘅嘢啦嚇嘅角色。跟住咧仲有呢一個。大蛙啦，跟住仲有呢個3蛙咁，7蛙字啊，係7蛙，咁就同埋呢一個青蛇啦，跟住仲有呢個獵手嘅，咁就係啦，咁就打咗係咯，睇下幾快就完成晒，獲得全部嘅獎勵，因為個隊伍實在係太屈機，係啦，咁就而家咧就繼續介紹啦，咁就今日咧就。都係講過啦，就主要係拍呢一個係活動啦。咁如果係仲有時間嘅話，都可能會拍一啲其他嘅嘢嘅，係啦。咁就接下嚟咧就係呢一個太二舞蹈會啦。咁即係呢一個咧就係類似一啲即係競技場咁，即係一啲競技場啦。即係啦，我哋就可以獲得一啲元寶啊，元寶呢啲大家都知㗎。跟住仲有呢一個競技幣嘅，競技幣咧就係你可以喺呢個商店嗰度啦，就買你可以越換一啲伙伴啦，又或者係一啲物品咁嘅嘢嘅，係啦，咁就雖然唔係咁當然啦，喺越換伙伴呢啲都係碎片咁之類嘅嘢啦，咁就一定會比較咩嘅，不過唔緊要，我哋都嚟打先，係啦，咁就睇到啦，而家我嘅戰鬥力咧就係我嘅戰鬥力係幾多？係個戰鬥力咧，就係呢一個，我要換翻個隊伍呢一個隊啦。係咁就而家個隊伍都係照舊用翻我呢個玉藻前啊，跟住仲有呢個小蘭啦、Tom Pan 啦，即係我自己個色啦。跟住仲有呢個醫護，仲有呢個白雪公主，有個大蛙嘅，同埋呢個大蛙。咁就仲未有呢個寵物住先嘅。咁呢個因為呢個寵物咧係要55呢先可以睇啦。咁如果大家知道已經係55呢啦，又或者更高以上嘅話，咁就可以喺下面留言同我講啦。就呢一個寵物相就係有啲乜嘢用嘅。咁我因為我都未用過，所以唔知用。佢呢度咧就寫住係呢個
可以提升全部嘅屬性啦。咁我唔知乜嘢即係唔知乜嘢咩具體嘅説明啦。咁就如果大家有用，即係已經有用緊嘅，又或者已經咩嘅，咁就喺下面講低一啲詳細嘅説明啦。就繼續。咁我而家嘅戰鬥力咧就應該係呢一個係啦，44,783，44,700。哇！哦，呢啲係寵物嚟啊！哦，我睇下先，呢個咁似蛋呢個，哇！揸住個煙斗，跟住又個髮型又嗰啲咩？佢有呢個玉藻前呢一個乜嘢？哇！仲有呢個魔王啊！佢得到，哇！跟住仲有呢個咧，呢個都係有寵物呢一個最高，哇！佢仲係一隻伙伴啫，一隻金色啊，定唔知橙色？金色定唔知橙色？唔知金色定唔知橙色？哇！單一隻呢一個一蛙、大蛙、二蛙、三蛙、四蛙、五蛙、六蛙、七蛙合體而成嘅呢個葫蘆小金剛，升到85咧就已經有。佢已經有362168，跟住再加埋佢呢個寵物，哇！屈機單一隻就咁勁，唉真係，算啦，我哋就逐漸咁樣去打，因為唔係上中咗嘅咩？我上中咗呢一個大蛙㗎嘛，好就開戰。哇！呢個要打呢一個咩？我都係自己撳住嘅，我以為佢係自動嘅添，不過唔緊要，自己打都仲好。哇！佢個福祿小金剛好渣喎，屈機啦！你睇下我同佢嘅戰力懸殊實在係太大。我就44,783，佢就係8000幾耶！一睇就知邊個樣啦，哈哈哈哈！繼續挑戰，今次呢一個咧就係10,652嘅叫做水星克洛夫，咁就挑你機啦，咁係佢得5隻啫喎，變大吧，好嘛？好，繼續嘣！搞掂 KO。哇！睇下玉藻前嘅嗰招絕技幾勁，一下子成堆火砰啊砰上嚟，跟住所有敵人死晒，即係佢大量扣血咯，係咯。跟住就係呢個18,870嘅小可可藥啦。我通常都係打最高嗰啲，即係最高戰鬥，即係除咗高過我嘅戰鬥力嗰啲啦嚇。變大吧，嘣啊！好似咧，佢大蛙咧一少少咧都係咁照講。發射！好，你啦，挑機，我呢次一樣贏啊！你信唔信啊？梗係信啦，耶！到話啦，我屈晒機。再挑戰埋呢個子龍先生又點話咧？先生，子龍先生，師生字啊，師啊，子龍先生唔係子龍師生，師生，哇好難讀。呢個就係呢個34,497，我唔知打唔打呢？我而家就44,783，咁應該都打起上嚟都有啲吃力嘅，因為佢都同我嘅戰鬥力都差，算係差唔多。你睇下扣都唔係佢好多啫。
你睇下扣得幾鬼少，你睇下就算係主角嘅嗰支絕技都好，都係好渣。哇！佢同我出同一樣嘅絕技，咁搞錯，殺咗你哋嗰個補血先，因為佢哋會幫佢補血係好麻煩。嗱都話噶啦，我要打死佢，唉算啦，我哋打咗啲即係佢會扣得多啲血嘅嗰啲。哇！打暈啊，暈咗小蘭添死！我哋打咗個補血先，因為驚佢咧會幫佢其他隊員嗰度補血。好嘢，殺咗你！而家冇得補血啦，嘿嘿嘿！好彩佢哋唔係專注打我隻補血嗰個白雪公主啫，佢哋係專打我玉祖池，因為玉祖池咧我都有相當於嘅戰鬥力啦吓，咁就唔需要暫時都唔需要擔心，同埋仲有白雪公主嘅補血，係啦，雖然佢暈咗啫，唔緊要。跟住我哋就打敗呢個玉祖池，跟住就再打敗，哇！玉祖池，哇死啊！快啲補血，補血得。暈佢技，暈佢技，跳你技，就嚟搞掂啦！哎呀，爭啲啊，唔緊要。好嘢，又殺多個3米腰，殺埋呢一個，耶！漸漸搞掂，再補埋，好嘢！而家逐漸強大啊，應該話逐漸已經擊敗對手，雖然都有啲吃力，不過唔緊要。咁同埋呢一啲度咧都可以，如果你係打呢啲劇情啦，咁就我諗如果有玩過呢一隻 game 都知㗎啦，係咯，唔需要咁詳細解釋。咁就係可以喺平常嘅劇情模式啊，又或者喺競技場，你就可以睇翻。即係如果唔係競技場就唔可以睇啦。咁如果你係一啲平時打啲劇場咧，你就可以喺呢度睇翻嗰個敵人嘅目標啦。即係譬如嗰啲有陣時咧，一啲敵人咧係會打一啲即係首先係攻擊佢啦，又或者係打一啲對佢傷害最高嗰個人，即係會打一啲咁就係啦，咁就 K.O. 埋你先，應該都差唔多啦。係打埋呢下，打埋呢下，打埋呢下，由你解決佢啦！看平呀啦，失啊，搞掂 K.O. 我哋係用咗3分幾鐘，係啦，我哋因為佢係有9分幾鐘，唔知9分幾多，唔緊要，繼續啊！唔係喎，佢呢度仲高喎，呢個9月風月，係咯，佢先最少喎呢一個裝，係咯，佢淨係得一隻咩？最近係呢一隻，佢又有呢一隻啦，又有呢隻，又有呢隻。哇！佢隻小蘭仲係咪進化咗？唔知喎，唔知係咪進化咗？唔知。咁就今日咧就又介紹嚟呢度啦。咁就喺呢一個之前呢，我又諗住咧就嚟抽下呢一個10連抽，係啦，咁就嚟係，因為啱啱咧我就攞完呢個信箱啦，咁就攞到呢個係啦，而家就儲到300,076，又可以再抽呢一個10連抽啦，係，抽啊，抽唔抽到啲好嘢？嚟啦！新角色，紫色，且藍色。切，緣分咯，紫色又係7話，我點解我又抽到7話啦？係咯，唔緊要，繼續抽新角色，no！ 點解你咁對我啊？點解你唔俾我抽紫色？咁就係咁啦，算係咁噶啦，算係咁唔錯啦，抽到呢個新角色。我平時10連抽
我平時喺入面抽咧，抽個新角色咧都係得嘅角色咧都係冇色，即係一開始嗰啲即係冇進階過嗰啲角色。唉，有得咁樣已經唔錯咯。佢話呢個可以換喎，呢個有咩用啊？哦，就可以即係一個道具啦。呢個咧，我呢個都係道具，呢個就係可以到寶石，呢個都係一樣係道具。我梗係要呢一個啦，領取，繼續領取，正啊！呢個都可以換，我唔換啦，直接攞啦。好，搞掂。其實呢一個元寶咧，其實好容易攞嘅啫。你只需要咧係攞一啲即係譬如，咪即係其實咧你就只需要譬如一啲乜嘢即係咩即係總之好容易攞啦，即係喺啲信件啊，你完成嗰啲任務啊都會送俾你噶啦。咁就今一集咧又差唔多啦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